所以而家要等下先，個導遊未到啊。團友，嘻嘻嘻嘻。我哋4個人嘅啫。今日報咗邊個？大家坐下嚟食啦，喺呢個嘉陵仔。如果就係今日真係好多團，睇下幾多車？我多200。仲未揾到自己嗰班車，要揾下先。如果深圳灣集合就係咁樣㗎啦。今日個天氣就唔係好曬，但係都陰陰地天，希望唔落。出發。